们全是我试试看。唔系喎，我坐喺度噶喎。咁点解我会睇到我试试嘅？点知喎？是啊，小朋友有时咧留意到男女仔小便方式唔同啦，都会好好奇，好想知道点解嘅。咁父母喺解答呢个问题嘅时候咧，可以从生理角度去解释翻男女仔嘅生理结构唔同，咁所以小便方式都唔同啦。咁小便嘅时候咧，尿液系从尿道排出身体之外嘅，男仔嘅尿道藏喺阴茎入边，而阴茎咧喺我哋身体之外，咁所以男仔小便时候咧就可以企喺度，用手握住阴茎，好方便咁样小便。咁但系女仔嘅尿道咧系藏喺身体里边噶，如果企喺度小便嘅话咧，尿液就会整湿双脚同埋整湿衣物，就唔系咁方便。咁所以一般嚟讲咧，女仔都系坐喺度小便比较好啲。